喂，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啊，好耐冇拍片啦，又係我單 J。咁今日咧就會介紹一部咧SNK 嘅大手掣啊，即係咁啊，另一個講法就叫 Neo Geo 啦，根據刻讀啦，Arcade Stick Pro 嘅。咁咧呢個咧亦都唔係一個咩新產品嚟嘅。咁啊，小弟就係係啦呢個啦，呢個樣啦，係啦，淘寶買嘅。咁啊，合殘噶啦，係啦，送到嚟咧已經合殘噶啦。咁啊，係咯，佢包晒 bubble 紙嘅，但係咧都係變晒形啦。咁點解會買呢部機咧？其實咧我都唔係一個正宗嘅 SNK Neo Geo 粉絲嚟嘅。咁啊，只不過咧前排咧都近期都係熱話嚟嘅，即係但係未出嘅部機係可以預訂嘅，即係 Neo Geo 嘅主機嘅翻新機係啦，或者叫咩咧重出嘅機，但係可以玩翻 Neo Geo 當年嗰啲大帶嘅，同埋咧我就冇經歷過嗰個Neo Geo 主機嗰個年代啦，嗰個時期啦，即係有經過嘅，但係即係嗰陣時小弟就冇買遊戲機啦，冇嗰啲家庭機啦，到好後期即係Dreamcast 啊、PS Two 啊、PS Three 嗰陣時先買嘅。咁啊，嗰段就真空期啦，即係都冇淨係喺即係街機鋪打機嘅啫。咁啊，所以就冇入坑嘅，純粹係因為俾嗰啲 pose 啊，嗰部主機影響，即係好似咧嗰部主機咧係當年嘅富人子弟先可以買得起嘅，同埋啲盒帶咧亦都係超貴嘅，唔知係千幾蚊定係2000蚊一盒。咁而家要揾翻當年嗰啲就會更加貴啦。咁啊，總之咧就係好即係點講啊，係好尊貴嘅，好難先可以擁有嘅當年。咁啊，而家睇翻都覺得係啦，即係俾嗰啲 pose 俾嗰啲 ad 去即係吸引啦，去催眠啦。咁啊，所以咧見到咦有呢部喎，又好平喎，但係當然咧就係呢部咧係入咗 game 嘅，係啦，我唔記得咗係即係美版啦定係咩版，係啦。咁我而家就唔好講咁多廢話，我又想開部機同埋咧試啲 game 俾大家睇。好，咁啊個盒就係咁噶啦。咁背面咧有啲詳細介紹嘅噃，係啦，嗰個係啦嗰個樣啦，係啦，有啲咩插頭啦。咁啊佢同一時間咧係有啲迷你主機嘅，迷你街機咁樣嘅，咁啊都有得賣嘅。咁啊有唔同版本啦，有唔同嘅 game 啦。咁佢就20 bonus 咁可能佢原裝機就有20隻 game 啦，係啊，有呢啲咩 King of Fighter 啊，K 咩叫 KOL 啊，咪 KOF，同埋嗰啲咩越南大戰嗰啲打橫嗰隻射擊 game 咁樣啦之類啦，係啦，或者咩惡狼傳說啦、King of Fighter 啦，係啦。咁嗰陣時接觸呢啲 game 咧就係喺街機，但係咧我都冇打，我都唔係 KOF 嘅 fans，我係唔識打 KOF 嘅，係啦，所以我都唔知買嚟做乜，係純粹係過下癮嘅，同埋咧俾嗰個主機即將出嘅主機去吸引洗腦嘅啫，係啦。好，打開個盒 ，OK， 咁啊盒就入邊就再打開 ，OK 就係咁樣啦。咁有盒唔知係啦咩嘢咧？係攞開呢張嘢先，係啊，呢張嘢跌鬼咗出嚟，係啦。咁啊睇下先，好，呢個似係啲係啦，都係二手機嚟嘅，一定係二手機嚟㗎。哦，有啲插頭同埋有條線咁嘅嘢啦。呢個都係 USB 線嚟嘅啫。好，擺埋一邊先。直頭掉埋一邊啦，係啦，一陣間先慢慢執啦。好，咁啊呢部應該係嗰部機啦。係啦，正確年份幾時出咧？其實我都唔知唔理。好，咁又都有張跟機嘅說明書嘅。Neo Geo Instruction。咁通常都唔會點睇嘅，非必要係啦，中英文啦。好，擺埋一邊。好，咁咧佢個 joystick 已經裝埋喺度噶咯喎。好，
開個盒先，好就係咁啦。OK， 攞開個紙盒先。OK， 好咁啊，都幾靚仔啊嚇，白色嘅。咁啊，有啲掣喺側邊啦。咁一陣間會試玩俾大家睇嘅，有 HDMI 嘅喎，係啦。好正常咁嘅 size 啦，係啦。咁應該可以再插有線嘅 SNK 嘅 joystick 嘅，係啦。呢個就係3點啦。好，係啦。咁呢個係乜鬼嘢嚟嘅咧？呢個都唔好特登開佢啦，好似有個蓋可以開得咁樣嘅喎。好，咁啊試下睇下着唔着到機先。好，大家好，咁我就已經駁咗個 mon， 咁而家就開機。好，咁咧就有2行俾你揀嘅。第一行咧就 Neo Geo 啦，佢嘅原裝遊戲啦，有40隻 game 嘅。咁下邊嗰行咧就應該係開心版嚟嘅。咁我哋試下原裝 SNK 先。好，入到嚟有個剪影 Neo Geo。OK， 咁啊有呢啲呢扎 game 啦，即係 King of Fighter 各個版本啦 ，KOF 啦，係啦，餓狼傳說啦，咁啊呢個就好似叫試魂啊，係啦，揸住把劍。咁當年街機都有見過嘅，龍虎之拳啦，係啦，月華之劍士係啦，餓狼啦，餓狼都記得嘅，有玩過嘅。King of Fighter 啦，係啦。Metal Slug 即係嗰個咩越南大戰啊，好似係啦，譯做越南大戰。好，咁仲有隻德典王足球 game， 我都有玩過嘅，以前細個喺街機有玩過嘅，1992年係啦，都係嗰個年代啦。咁我就試一隻餓狼啦，係啦，餓狼2。咁佢畫面咧都係有少少起狗眼啦，係啦。咁但係 HDMI 嚟嘅，如果駁咗 HDMI 嗰個電腦 mon 係啦。咁聲音咧就係用有線嘅，我就駁咗有線嘅3.5有線嘅咪嘅，係啦。咁應該就冇藍牙咯，係啦。咁好，咁我開始開波先。個 start 就喺隔離，喺部機嘅右手邊嘅，係啦。咁啊 normal 咯，好，揀翻主角咯。OK， 係啦，咁我就完全唔勁嘅，屎到爆嘅。我哋用翻 Street Fighter 嗰種出拳方法嘅出招方法嘅啫，係啦。哇！哇，勁啊！係喎，可以升嘅喎。係啊，哇！完全唔夠打。係啊，呢個主角叫 Terry 啊。OK， 輸得轟轟烈烈啊！係有升嘅可以。哦！哦，好，咁啊試下第二隻 game 啦。好，一撳都係撳隔離嘅啫，退出遊戲。
係啦，咁啊試下隻足球啦，細個有玩過，係。當年就冇乜足球 game，呢個都係 soccer，呢個 bowling 係啊，有3隻運動 game 嘅原裝。OK， 得點黃啊。OK， 好，normal 咯，是但啦，好啊。巴西啦，係咯。是但啦 ，B 唔係對電腦咩？哇，好暴力啊！打斜係唔得嘅，打斜撞係好難。又輸唔緊要，啲掣都未摸熟啊！真係。哦，咁樣嚟啊！好，哦會 foul 嘅，都幾咩話？幾先進喎，會 foul。可以鏟嘅，攞先，交下波先。哎呀，追唔追得翻呢？咦？點樣射啊？喂！哇！喂，邊個射？喂！喂，咁樣入咗。A 係射，A 係射。OK， 喂嚟啊喂。A 係射，好。B 係交 ，C 係冇 C 嘅。B 係交，會 A 係射 ，OK。B 係交 ，A 係射，好。冇話高波低波喎，總之係交嘅啫喎。OK， 兩個掣嘅啫。好。哇！暴力足球啊，正啊！好，去啦。哎，去啊！A 係射，哇！即刻接到。哦！喂，唔係啊！喂，佢真係又係咁樣入喎。好，咁都係啦。咁啊，預祝今年世界盃大家都真係有求必應啦。即係晚晚都係咯，第日有精神返工啦。好，嚟。哇！靚啊！咁我入到球咧？哎呀！
OK， 好，又試下第二隻 game 啦。好，退出遊戲。咁如果想去翻嗰個版面又點咧？應該唔得嘅。我睇下有啲咩啦，呢個有啲設定啦，係啦。畫面尺寸、畫面畫質、耳機，係啦。翻轉頭，咁呢個係一啲嘅介紹啦，係啦，8頁嘅有。哇，咁都好有詳細嘅介紹喎，係啦，即係說明書咁啦。OK，呢個 C 係乜鬼嘢咧？哦，即係禁止來自軟件私自複製與公開。OK， 好，咁我又再掹個 USB 檔熄機，再開個。好啦，咁咧我又想睇下嗰個開心版喎。係啦，開心版係點嘅咧？嗱，咁其實咧佢都好似一個即係嗰啲模擬器咁樣啦，有 arcade game 啦、FC 即係紅白機啦、GBA 啦、GBC 啦、Advanced Color、MD 即係我估係世嘉啦，係啦，呢個係超任啦。好，咁啊即管睇下咯喎。OK，咁咧呢個咧係乜鬼嘢嚟嘅咧？嗱，有 One Two 喎，咁啊睇下 One 先啦。好，咁啊真係乜都得嘅。吞食天地係啦，哇好多 game 喎，係啦，嗰啲點點咧，下邊啲點點咧有好多隻 game 喎。咁啊中文譯名嚟嘅，咁啊都唔知係乜鬼嘢啦。咁都認得嘅，有啲都係咯。OK， 好睇晒。好，翻轉頭，呢個係咪另外一版？喂，沙羅曼蛇係咪街機嗰個？唔知喎。得點王4都有添，係少年街霸。咦？呢啲肯定係 Capcom 㗎啦，係咪啊？少年街霸2，雷電2係啦，應該有雷電2嘅。餓狼傳說、少年街霸。OK， 原始島咁啊，其實佢就係一個即係好似一個嗰啲叫咩啊？月光寶盒咁樣咯，乜都有嘅。係啦，泡泡龍潮，喂，整個 Capcom 玩下先，係啦。咁大致上就係咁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都可以買嚟玩下啦。咁陣間再試多幾個模擬器先。好。嗱，咁呢個咧喺 SNK 出現都好神奇啊！嗱，通常咧我呢個咧就都係好快死嘅，睇我頂得到幾耐啦。哇！咁勁啊！重腳。好，非常好。我出返去啦。都係咁一樣咁退出嘅啫。好，泡泡龍、街頭籃球、泡泡龍。好啦，咁就出返去啦。呢個咩嚟嘅咧？冇嘢嘅。哦，
好咁啊 ，FC， 都有好多若干多啦，唔係好多。係啦 ，FC 啦，好 FC 係有 FC 嘅 Game Boy 喺呢度玩 Game Boy 好神奇喎。好，咁我想試個 Game Boy Color 係啦。MD 有咩咧？真人快打阿拉丁冇問題嘅，係啦，都係一般嘅模擬器咁啦。好，超任係咪超任咧？其實我都冇玩過超任，我以前係冇擁有過超任，所以我都係啦，冇乜特別情意結，純粹係睇下嘅啫。咁啊，試隻 game 咯，超任係嘛 ？R-Type 3，我試下係點先。R-Type 3，一同二就玩得到啊，三就仲要係超任版添。喂，射啊喂！可以嘈喎，咦？連擊喎呢個係啦，已經係連擊，咁啊即係冇得儲炮啦。咁啊睇下可以頂得幾耐啦。哇！好花啊！喂！好細聲喎，聽唔到啲聲。點啊喂？喂，可以反轉射嘅咩？哦，揩到上面會死嘅。哦，下邊就唔係連擊。OK。哦，就係咁嘅啫。咁我連擊算啦。嗱，呢個 moment 咧，揩到上面都唔會死喎，但突然間再過少少咧，有嚿嘢喺上面，有個天花板就俾我撞鬼死。哎呀！嗱呢個係啦，無啦啦呢度有天花板。OK。哇！射唔爆嘅頭先嚿嘢。哎呀！好刺激，好刺激。係啦，幾好玩嘅呢部機，係啦。尤其佢係咧有開心版，咁啊可以一雞兩尾啦，一雞幾尾添。喂，過！呢啲打唔打爆啊？呢啲嘢打唔爆喎。喂，咁又點咧？
哇！做乜鬼？做乜鬼？哦！佢有埋連射嘅，係啊！哎呀！哎呀！哇！哎呀！哇！哦，呢嚿嘢會射到嘢出嚟嘅，打呢嚿嘢 ，OK， 打呢嚿嘢。打唔到係咪要死啊？哇！哇！爭啲俾佢屈死。嘈放炮先，嘈放炮先。喂！喂！咁啊仆街啦！喂！係啦，咁啊大致上係咁啦，咁啊都推薦大家去係啦買呢部機嘅，因為唔貴嘅，我記得都係唔知399人仔咁上下嘅啫。好，咁啊今日介紹到呢度，拜拜。